咁我而家就示範點樣手握力連接我哋個系統啦。咁首先開住個手握力，然之後咧就揀翻是但一班，譬如2B 班，有個輸入數據嘅。好啦，然之後咧就揀呢個有個測試嘅，咁我撳落去，咁咧就連接藍牙，撳落去啦。好啦，咁咧就會有個藍牙嗰度咧就着咗眼燈嘅手握力。好啦，咁我就先左手啦。好，13.5冇問題，確定。咁咧就會直接咧連落我哋個系統度噶啦。咁左手完咗之後咧，就撳右手測試。好，咁我就連17.8冇問題，確定。咁就出咗嚟噶啦。